誒好嚟到第二節嘅今晚傾下限制級，咁我哋就第一節我哋就講咗啲 H 漫啦，細個睇或者就算而家都可以睇下嘅 H 漫啦，即係少少鹹多多趣，或者多多鹹少少趣，就係威少推介啦。我推介就少少鹹多多趣啦，係咪？係啦，我推薦嘅冇乜趣味，但係超鹹嗰啲咯。係即係可能厭咗睇 AV 嘅就可以睇下呢啲啦，係啊。咁係啦，咁上節啱啱講緊咧，就係講一個女優就可能太忙啦，就用開少少條件就揾男朋友或者小白臉啦，所謂食軟飯啦。但係開嘅條件做嘢又真啊嘛，係啊，做嘢又真啊。咁開嘅條件其實都唔係特別好啦。係啦，咁好普通啫，即係其實基本上係每一個，即係好多正常嘅男人都可以達到嘅條件咯。即係啲女仔咧，通常都係咁樣嘅。即係我覺得咧，呢啲其實呢啲係揾兵嘅條件嚟嘅。揾兵嚇，係即係我覺得呢啲喂咁通常都係咁噶啦。女神你可以埋到女神身嘅，即係俾女神俾你埋佢身邊嘅，其實唔做男朋友嘅，其實有啲好普通人嚟嘅啫喎。係純粹睇下鬥邊個可以付出多啲咁解啊嘛。係兵就係唯有鬥一樣嘢啫，就係睇下邊個可以付出多啲嘅啫。係啦，係嘅，係咁樣咯。咁但係佢個條件又唔係特別好嘅，即係佢譬如開嘅人工啊，所謂人工啊，或者包養價咧，究竟你覺得係真定假咧？你覺得佢真係宣傳定係純粹係佢半宣傳啦？梗係宣傳啦！呢啲就係等班鹹濕仔有啲幻想，就話哇女神開出個條件出嚟喎，即係哇咁普通嘅條件，即係我都有機會啦，係嘛？係咁睇下你啲咩料先咁樣，係咪先？唔係真嘅，呢個一定係嘅，因為佢個新聞入邊都話好快就收到300-400封嘅即係申請信啦，咁樣啦，係啦，見工咁樣啦，係啦，咁我又覺得佢真係嗱，我又覺得佢真係有可能會見。如果佢係識做啊嚇，即係佢啲企劃係識做咧，真係可能私底下約見幾個係啦，跟住同佢哋做一啲可能即係你唔好話可能真係做愛啦，咁但係你做啲挑逗嘅行為啊，拍下 YouTube 片啊，係啦，拍 YouTube 片啊，即係呢啲咧，跟住 YouTube 裏面有啲曖昧嘅嘢出現啊，喂，咁我其實都係一個好勁嘅 gimmick 嚟嘅喎，都一定係多人睇嘅喎，一定係多 view。至少我哋都講啦，至少即係佢個名都起碼又有新聞報啦，係啦。冇錯，喂，喂華語世界都報佢係咪先？如果佢有後續，繼續報咯。係啊，即係將新聞炒大佢咁解啫嘛。咁係啦。所以我覺得係呢招 OK 嘅，呢一招係。呢招係一個幾好嘅宣傳 marketing 咁係啦。咁係啦，咁呢個佐野由真啦，咁175高啦，咁G 嘅罩杯 G 級啊，罩杯係啦。咁我睇佢都真係幾大喎，真係 OK 勁。假波嚟嘅又係。假嘅 OK。咁我睇啲片睇啲相。係啊，咁我又係學術研究睇下佢啲片啦。咁其實唔好睇嘅。你都好忙喎，咁學術研究你都。係啊。咁唔好睇嘅，其實係啦，就係唔推薦嘅呢個。唔好睇嘅，唔推薦嘅。咁今期咧就我哋講係會有一個咁嘅 session 啊嘛，介紹 AV 嘅 session 啊嘛，咁就係講高嘅同埋都有啲身材嘅女優啦，就係。會高嘅女優啊？會諗下先。就起碼要165啦，165以上啦。係。咁首先就仲喺而家嘅，即係仲喺現役嘅，就當然係第一人啦。而家嘅第一人就係河北菜花啦，河北菜家啦，或者係啦。係。河北幾高啊佢？169 cm。169 cm 係啊，169 cm。哇 ！OK 高喎都。係啊。咁女友 feel 啦，咁身材均稱啦，咁幾好嘅 ，OK 嘅，係啊。咁另外就係
誇張啲身材嘅就有葉井惠賴果啊，就172cm 嘅，係啦，咁啊，喂，呢啲未睇過，啲未聽過啫。所以推介咯，所以推介。OK，叫咩話？葉井惠賴果啊？邊個葉啊？葉就係非常之日本字個葉嘅，即係一個十字一個跟住餐廳仔。餐廳仔做十字係喎。啦。咁啊係啦，咁啊譬如可以睇下 DASD982啊，咁啊其中一個曲啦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啊就比較痴女少少嘅，就其實我係啦都有少少中意睇呢啲姐姐啊痴女啊咁樣。中意睇痴女。係啦。咁痴女係有佢嘅魅力喺度嘅，真係。冇錯，現實少啊嘛，可能現實多就要上到床先知道係咪痴女啦。同埋通常年紀大，咁我咁講喎，真係年紀大少少，我唔係年紀好大嗰啲啦嚇。只要你年紀大少少，可能30零歲咁樣啦，跟住然之後對住啲即係小鮮肉嘅話咧，即係可能10零20歲嗰啲咧，你又即刻會變痴女，即係好多會變痴女喎，真係會。可能係咪淨係交易嗰啲咋？唔係就係交易嗰啲，係啊，唔係就係交易嗰啲，即係現實生活上面，即係你姐姐對住個小弟弟，係咪先？都有呢啲。咁你係會飛禽大咬嘅，真係會飛禽大咬嘅，真係會。始終成日都講㗎啦，係咯，嗰啲老土嘢咩30魚郎啊、40烈虎啊，跟住係啦，跟住咁啲女人可能似乎即係歲數大咗就放開啲啦。係㗎，即係我嗰日啱食飯啫嘛，同啲朋友咁樣，即係佢哋都話啦，即係女仔嚟嘅，佢哋都話年紀大咗有咩變咗咧？鹹濕咗咯，係啊，鹹濕咗咯，即係唔再去避忌會講一啲可能性嘅話題啊啲咁樣。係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大家都係即係佢哋都係單身啦，佢哋都係單身啦。咁佢哋就即係以前我哋可能一齊食飯啦，唔會講呢啲話題嘅，即係講下啲明星身材啊，即係譬如。即係邊個，即係佢會成日講下邊個男仔身材好啲啊！即係睇個鼻睇唔睇得出佢攞嘢大唔大啊？呢啲即係呢啲你正常嚟講以前唔會講嘛，細個嘅時候。咁佢哋而家都唔會避忌，都喺我面前喺度講呢啲咁嘅嘢。所以真係老實講一句，你女仔年紀大咗，真係會鹹濕咗嘅，真係會。係大部分啦，係啊，大部分人啦。我諗男女都係㗎啦，其實男仔都係嘅，都係。其實男嘅不嬲都鹹濕嘅，係咯，男嘅不嬲都鹹濕嘅，係咯。不過咁樣講喎，真係我又覺得男嘅有啲唔同喎。男嘅咧大咗之後咧，係你少喺公眾場合講鹹濕嘢喎。即係我唔知你啦，我以前細個就好中意喺公眾場合度講鹹濕嘢啊嘛。即係細個啊，即係可能中學生嘅時候咧。同啲 friend 咧，就成日喺個巴士上面咧講鹹濕嘢啊嘛，講我勁大聲啊嘛。喂，可能即係都係睇人喎，反而可能我好多人係調轉嘅喎。你見啲阿叔啊、阿伯啊嗰啲好似公然啲嘅喎，係咪先？咁可能佢哋年紀再大啲，已經進化另一個 level。即係所以你嘅 theory 係唔係一定啦？即係啦。當然唔一定啦，即係就我以我自己嘅經驗嚟睇啫，純粹係。再繼續講呢個 session 啦，咁樣好啊。介紹下啲女優啦，咁啊，另外一個就係美谷朱里啦，美谷朱里就半退休狀態啦，咁啊係啦，咁啊木下日葵啦，跟住仲有舊啲嘅就係雨宮琴音啊，或小川亞宰美啊，咁呢啲。有埋無碼嘅，即係冇格仔嘅。咁啊，另外有個女優咧，就好似少少港姐譚小環咁嘅樣，即係舊嘅。譚小環？你記唔記得譚小環點嘅樣？少少。我記得。就係咩？嗰個叫咩？開咗間鋪頭㗎嘛。係啦。咁啊，係我唔知咩名。夏里莎就有少少譚小環咁嘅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都係高嘅，好似170嘅。咁啊，另外一個係啊，咁今集全部都係高嘅，係啦。咁另外最後一個咧就叫神幾惠嘅，咁啊就係168。咁啊，佢同小川亞佐美就係差唔多同 type 嘅，都係御姐啊，姐姐 feel 啊。係。咁啊係。係。咁啊都係唔錯嘅選擇嚟
嘅，今集就介紹呢樣嘢啦。咁啊，下集可能介紹譬如 J.K. 羅，只不過高大嘅女仔，我又覺得係即係佢有一種即係同嬌小嘅女仔唔同咯。即係嗱，你高大嘅女仔係點樣講嗱？你有冇睇過一本書叫做《活着》啊？梗係有啦。係啦，活着咧，裡面嗰個男主角啦，嗱我唔記得佢 anyway，我唔記得佢咩名啦。賣血啦，好慘。咁佢咧話係啦，咁佢細個嘅時候佢係好有錢噶嘛，後生嘅時候。咁佢有錢咧就好中意飲花酒嘅，咁咧就嗱當然佢屋企有個好靚嘅老婆啦，但係佢都出去飲花酒，衰男人啦嚇。咁我哋唔批判佢嘅，咁咧但係呢一個人咧佢飲花酒咧，佢最中意咧揾一個姑娘咧，即係花姑娘咧，係嗰啲好大隻嘅，好高大嘅。佢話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佢話咧趴喺佢上面咧，就好似坐船咁樣。哇！你真係好有記性，記啲嘢係記啲嘢。好記得㗎呢一個，好記得㗎。唔係我更正翻先，叫可愛女人啊，周杰倫有冇聽過？哦，可愛女，即係首歌，周杰倫首歌係嘛？冇聽過，都係唔記得，都係冇記性係嘛？即係冇乜印象，即係呢個冇乜印象嘅。咁可能我真係冇聽過，因為冇聽。係。但係呢一個我覺得。余華佢咁樣寫咧，就真係好寫到高大女仔對於矮細嘅男仔嚟講嗰種吸引力喺邊度咯？尤其是係性吸引力咯。係，唔係我覺得，因為你趴喺佢上面啊，係你講。我覺得就我自己啦，即係一個即係最好最女朋友嘅高度，可能係168、169咁樣咯。咁啊〜就係好幾高喎，都真係。咁真係呢啲就係即係女人咯，女人嘅感覺咯。係啊，即係你係中意啲高妹，其實就冇嘅，即係講真，即係都得嘅。但係你話係理想就係咁樣咯，係啊，真係一個係咯。我再高啲其實都 OK 嘅，係啊。不過你咁講，你有冇試過同高過你嘅女仔拍拖先？一樣咁高，一樣咁高啊！哇，咁都等諗先，都 OK，都 OK 喎。176咁嘛，係。係咯，哇！女仔嚟講都好高㗎咯喎。但係反而，尤其是我哋嗰個年代嚇，我哋嗰個年代反而係可能我係完全唔介意嘅。反而可能係女仔嗰邊係佢唔係介意啦，佢係覺得驚你介意啊。係啊，有啲係即係我可能我唔着高踭鞋啊，或者我淨係着波鞋，有啲係咁樣嘅。冇錯，係啊，有啲當然佢自己都介意啦，即係有啲佢咁高嘅可能一定要揾100幾啊、180幾啊、190啊咁樣先有啦，即係嘅呢個都成日都聽㗎啦，一間唔少請係啊，係啊。咁女仔好坦白咁講，即係嗱男仔又中意100遮3醜啊。咁女仔係都真係中意高度，即係係高嘅男仔嘅，一高遮三醜嘅，真呢個真係係啊堅嘅呢個堅嘅呢一個。男反而我覺得你講係100遮三醜啊，可能係大波啊吸引力勁咯。我覺得大波，我覺得係胸嘅係對比男嘅高度咯，胸嘅大細。係啊，你都可以咁講。不過總之譬如我自己出到去即係蘭桂坊嗰啲啊，又或者出去玩嗰啲啊，你一定係即係身邊嚟講一定係高大嘅男仔係有着數好多嘅。係啊，一定係即係佢無論佢樣其實唔靚仔喎，唔靚仔係啦，肥嘅，即係我諗下先，嗰個可能即係可能你曾志偉最肥嗰時候身材，但係你有180嘅高度，你都係喺蘭桂坊殺咗。係啊。咁當然啦，你個樣唔可以太差先啦，你個樣正常咯，唔可以成日臭味。係咯，正常先啦。佢剪個正常頭髮。但係你有180以上嘅話，你喺蘭桂坊老實講都係殺嘅，因為大家好鬼黑噶嘛，係咪先？好黑啦，飲咗酒啦，其實你唔係好睇得清楚對方個樣嘅。即係呢個你行埋去見佢咁大隻攬住㗎咋？即係等於頭先講女人就係波大咯，一睇啊睇波大嘅咁樣可能係咯。喂，咁樣講喎，喂，但係高大嘅女仔，你需唔需要波大先？定係高大就 OK 先？唔係，梗係要襯埋波大苗條啲啦。淨嘅我頭先介紹嗰啲全部都有啲料嘅，係啊，有啲料咯，即係點都要有
有 C 啦，你睇 AV 係咪先？啊 AV 裏邊有 C 好普通嘅啫喎，起碼啦，起碼有啲真係又高又平啊嘛，唔得啦，呢啲真係唔得啦，呢啲市場嚟講都係唔得啦，即係 AV 市場嚟講好快淘汰啊！唔係 AV 市場係都係嘅，即係你大波就好易生存嘅，個樣係可以低好多嘅。喂，個樣有得執啊嘛，同埋咧都有得執下啊嘛。係啊，係啊。喂，但係咧，你講起咧呢個嗱高大嚇，如果你頭先嗰啲標準啦，譬如168、169咁樣啦，咁我都有一個，你咁樣講起，我都有一個推薦嘅。咁佢唔係冇頭先嗰啲咁高啦，但係差唔多167嘅，就叫做咩咧？松下沙榮子。係。聽過。有聽過呢個？係啦，哇，熟女系嘅代表。我就心儀於熟女系嘅呢一個咧，其實佢好 young 嘅啫，佢今年都係30頭嘅都係，但係佢個樣就好熟女嘅，係啊。咁而呢一個我覺得係符合咗種條件，即係嗱夠高啦，跟住然之後個身材又 OK 啦，成個感覺都好熟女 feel 啦咁樣。我覺得其實高嘅俾我其中一個好即係好大嘅一個感覺咧，就係佢會成熟啲嘅。係啊，但係其實未必嘅喎，但係表面嘅啫。啊，當然係未必嘅，真係唔一定嘅。但係佢就係俾到我一種熟女嘅感覺咯。即係如果你話佢好細粒嘅，佢就好即係感覺上始終都係好似好 young 好細個咁樣。但係唔知點解高嗰啲咧，就係一種係成熟嘅味道俾到人哋嘅嗰一種婀娜多姿咧，都會容易展現到出嚟都。係咯，好似頭先講就係比較女人咯，係咯。係啊，正如係咯，你話女人味咯，女人味重。係啦。但係佢哋如果拍嘅 AV，喂，我想問多一樣嘢啫。你覺得高大即係呢啲高大女仔啦，佢拍嘅 AV，佢最吸引人嗰下係咩咧？吸引人？你覺得你自己睇落去係啦？你覺得佢同細粒可愛型嘅女仔，同呢啲高大型嘅女仔，佢拍嗰種 AV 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咧？好似你講就係嗰種女人味咯，係可以做到同男人個實力好似不相上下咁樣嗰啲咯，即係比較黐女，係啊，冇錯，係啊，利用呢個戰鬥力龍珠啊，我覺得係啊，我覺得係喎，即係唔知點解感覺上高大嘅女仔咧係相對而言嗰個戰鬥力強啲，即係佢冇嗰種好細粒好柔弱，你好柔弱嘅，咁你個 AV 男主角你就可以哇，基本上你控制晒佢點都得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你高大嘅女仔嘅就旗鼓相當啦，即係有陣時你又俾個男人控制下，但係你又可以控制翻個男人，即係啊，即係你又欣賞，即係呢啲嘢有啲，正如頭先所講咯，如狼似虎啊，係啦，有一點嘅妖媚嘅，即係咁嘅感覺喺度咯。咁我覺得係都係正嘅呢度。係啊。另外一個女優我唔記得佢個全名啦，有個都係熟女系嘅，你可以睇下白風唔知咩嘢，都係又白又高又靚咁樣，係啊。喂，好多啦，即係其實熟女系嘅有好多，其實都係非常之唔錯啊。係啊，不過太多又唔係好記得咗，已經係。好，咁啊，去到另外一個 topic 啦，咁啊，我想講下咧有趣嘅，講下 AKB48。咁啊，2005年嘅一個團體啦。咁點解即係無端端啊話風一轉咁樣咧？咁啊講呢個偶像團體咧，咁係因為我近排就喺 YouTube，我成日即係我哋都係故事人啦，中意寫故事啦咁樣，咁啊睇下啲 YouTube 嘅故事啦嗰啲啦。咁啊 AKB48咧就係偶像團體啦。咁啊〜都20年之前啦，咁我之前係冇追嘅，都係唔追呢啲嘢嘅。咁但係佢哋嘅故事咧就好有趣嘅。咁 AKB48你係有咩了解啊？仲知道佢會分拆到咗小團體嘅。咁另外以前台灣嗰個咩黑澀會美眉都係類似嘅嗰個概念，都係嚟自佢哋嘅，都係啦。大致上就咁樣啦，就係知道咁多嘢啫。係啦，咁啊 AKB48咁啊。就 base on 呢個東京秋葉原啦，咁啊
就佢哋個概念就係喺個劇場嗰度咧就不斷去表演咁樣嘅，即係一開始啦，就喺個劇場開始嘅，咁啊每日都有表演嘅，咁就賣飛啦。咁佢個概念就係一個慢慢去育成係嘅一個偶像團體，即係唔同而家嘅韓國偶像就係一開始佢要去訓練先嘅，訓練2-3年先出嚟，咁啊已經係一個成品嚟㗎啦，基本上。咁 AKB48佢一開始選入去嗰啲係10零歲嘅嗰啲靚妹嚟嘅，就係啦。咁創作人就係有啲人話臭名遠播啦，有啲人就係總之好出名啦，秋元康啦，秋元康先生啦，秋元康佢本身佢係做呢個 AKB 之前都係一個填詞人嚟嘅，同埋之前都係即係有搞過呢啲團體都成功過嘅咁樣咯。佢本身已經喺嗰個音樂市場已經出咗名㗎啦，即係佢有個實力喺度嘅。係啦 ，OK。咁除咗 AKB 咧，仲有譬如 SKE 啊、NMB 啊、JKT 啊呢啲嘅。喂，等等先。嗱 SKE 咧我就知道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 AV 界有一個好出名嘅女仔，係三上悠亞，就係嚟自 SKE48。冇錯，就係三上悠亞。係啊，咁係啦，咁嗰啲就係可能大阪團體啊，或者係其他地方嘅團體之後去發跡嘅。咁係咯，我哋講咁多都未講佢點解有趣。咁講佢有趣嗰度就係我睇佢嗰啲故事咧，我估唔到佢哋係競爭性係可以咁偉大，即係好似宮心計咁樣嘅。即係團隊內部。團隊內部啊，係啊，咁係咯。同埋佢又係好多入邊有好多故事咁樣咯。咁團隊內部點解？可唔可以舉個例啦？即刻嚟，點樣係宮心計法咧？係啊。咁佢由譬如10幾年開始咧，就開始就有一個所謂嘅投票啊，就係你啲歌迷咧，你一定要去買啲CD 咁樣先可以投最中意嘅其中一位成員啦，咁樣啦。咁所謂即係咁啊，你可以選唔知50位咁樣就可以，咁贏咗嗰位咧就可以做一個單曲嘅 center 咁樣咯。咁即係佢哋競爭係可以去到咁偉大㗎，係啊。咁係咁樣佢咁跟住就會有一個我哋都聽過，唔知你有冇聽過啦？神七啦。即係頭7位就叫神七啦嘅代表啦。咁譬如好出名嘅前田敦子啊、大島優子啊，依啲就算你唔熟嘅都可能聽過啦。跟住就有譬如之後就有渡邊麻友啊咁樣嗰啲啦。咁佢哋為咗嗰個依個會，即係或者依啲選舉嘅競爭就係非常之大啦。咁同埋佢哋真係好 care。但係點樣大法先？即係有咩例子係佢哋可以睇到佢哋哇，真係好真係好誇張喎，鬥得好勁喎。應該可能有嘅，但係我未聽過嗰個啦。但係你話點解競爭大咧？就係YouTube 上面咧嘅片咧就其中一個咧就係個主角咧就係紫原莉奈嘅。紫原莉奈咧係其中3屆嘅冠軍嚟嘅，係啦，咁佢咧，佢係成日都俾人話係唔係正統派嘅偶像嚟嘅。你可以一陣可以有興趣嘅可以揾下紫原嘅樣嚟嘅。咁佢嘅主要競爭對手咧就係渡邊麻友嘅，係啦。咁嗰陣時咧就係前田敦子咧就係開頭嘅 center 啦，跟住佢就贏過冠軍啦，跟住就去所謂 pass 俾大島優子啦。嗰啲大島優子咧，即係呢啲係所謂正統派嘅偶像啦，就會想 pass 俾渡邊麻友嘅。咁點知咧，
紫原利奈咧就殺咗出嚟，就變成咧所謂嘅邪道啊，即係又係邪道 versus 黃道咁樣咯。咁佢點樣邪道法啊？嗱，首先第一樣嘢，我覺得佢個樣唔係好靚先啦，即係紫原睇落去係啊，但係佢點樣邪道法咧？首先佢樣唔靚啦，佢唱歌唔算好得啦，跟住佢點解受歡迎咧？就係上呢個綜藝節目啦，受歡迎啦。跟住佢嘅即係明星係因為綜藝節目啦，玩得啦，同埋佢啲所謂口條係好啦，即係佢講嘢係好啦，口才 OK。口才 OK。一開始就係佢有出本書嘅，就係逆襲力啊，我都睇咗嘅，就係因為講呢個 topic。就佢係所謂俾人覺得係所謂好有心機啊，即係好有攻心計嘅一個人咯，即係好有諗法啦，又唔係攻心計嘅。你即係唔好嘅方面就講攻心計啦，但係你好嘅方面就係好有諗法嘅人咯，就係咁啊，所以咁普遍嘅觀眾或者大部分追偶像嘅觀眾都想嗰啲偶像，哎呀好似綿羊咁樣噶嘛，想像係咪？所以就覺得係唔係咁好咯。咁啊，就係一個邪道。咁亦都係有啲人話 AKB48嘅衰落就係因為紫原利奈嘅升起啊，或者做咗王就係佢嘅 AKB48嘅衰落咁樣咯。同埋佢哋嘅競爭大咧，佢係好勁㗎，好似嗰啲我睇翻佢啲 poster 咧，係好似嗰啲戰國咁樣咧，即係日本戰國咁樣咧，邊個打邊個咁樣，即係一個競爭嗰啲海報啊，係咁勁嘅，係咁犀利，係咯。咁我好似我講，我之前都冇留意啦，咁啊見到原來入邊可以有咁多競爭啊咁樣，咁啊譬如有兩屆紫原利奈就贏咗冠軍，咁啊中間咧就基本上係好多人咧推渡邊麻友，好似集體推佢咁樣，好似贏個魔王咁樣，就渡邊麻友就贏翻一屆咁樣，跟住係啦咁樣，係咁啊就咁咯，咁啊跟住其實咧跟住可以講多啲紫原利奈嘅故事啦，故事亦都好有趣。咁佢本身係喺AKB48啦，跟住因為出咗醜聞啦，就係俾人又係好似文春啦，應該係文春就影咗相話即係佢同某個男性朋友一齊嘅相咁樣，即係因為AKB48其中一個好唔人道嘅嘢就係反對戀愛㗎嘛，禁戀愛㗎嘛。日本偶像係呢樣嘢，係啦，咁樣就咁跟住咧，紫原咧就可能要退出㗎嘛。咁點知秋元康就挽留佢啦，跟住下放佢咧去另外一個團體 HKT48嘅，係啦。咁嗰陣時咧，紫原係可能係應該係第4名啊，之前嘅選舉係第4名啦。咁佢去到 HKT48咧，咁啊嗰個故事好睇咧，就係佢喺 HKT48 就係一個開咗冇耐嘅下屬嘅偶像團體啦。跟住佢喺 HKT48就作為一個學者，跟住去即係統合依班妹妹仔，即係全部都係佢嘅師妹，跟住就所謂逆襲啦。跟住逆襲咧嗰年咧，佢就係攞第一次嘅年度冠軍咯。係啦，咁啊呢啲都係好鬼熱血嘅故事咯。係啊，咁因為咧根本就個個都覺得佢係有呢啲咁嘅醜聞，就應該會去即係一沉不起啊咁樣噶嘛。點知紫原利奈就有一個咁嘅能力，可以統合咗班靚妹同埋佢，就可以
得到選舉第一咁樣咯。咁本來咧佢去流放嘅 HKT 咧，本來覺得係依個係一個罪人嚟啊嘛，即係子源係因為有啲醜聞先落去啊嘛。跟住慢慢佢哋又好鬼熱血，好似即係 Slam Dunk 嗰班人咁樣咧，慢慢統合啊，慢慢由各懷鬼胎啊，或者係唔係好合群啊，就慢慢喺度慢慢變成一個團體啊。跟住子源又得到呢個一個尊敬啊咁樣咯。咁呢啲都係好多故事嘅因素咁樣咯。係啦。咁但係係咁啊，咁你見到譬如好多人話佢邪道咁，但係邪道入邊咧，你睇佢嘅心路歷程咧，又好似學到好多嘢啊咁樣咯。咁啊就係我覺得有趣嘅地方，係啊。OK。不過你講起呢一個咧，咁我即係印象中咧，AKB48咧，即係講翻第二啲啊嚇，其實都有幾個人係下海拍 AV 喎。可以順便講，咪講埋少少收埋個尾先。咁另外佢就係好啊。佢係子源就係好識定位啦。佢一開始喺 AKB48咁啊，好似你講，佢都唔靚啊咁樣，佢就識揾一個位就係作為一個所謂傻大姐啊。一開始就係傻大姐廢柴咁嘅定位啦。同埋佢最出名嘅一樣嘢就係，譬如佢笨豬跳嗰啲 YouTube 節目或者嗰啲節目嗰啲綜藝節目，佢跳過3次都係失敗，唔夠膽跳落去啦。即係俾人，所以就有一個呢個名咧，廢柴咧，就係因為咁樣出嚟啦。即係一開始頭幾年就係因為一個節目笨豬跳失敗咗，跟住佢自己話想再挑戰都失敗。咁啊，而出嚟啦！但係之後，好似我頭先講，佢可以統合，慢慢大個啦，即係好似 AKB48就個主旨就係去育成啊嘛。佢慢慢又即係大個咗，去一個小一本漫畫 feel 嘅都又都。不過你咁樣頭先咁樣講，我諗我唔知有冇咩啦。即係如果假設佢係一個有機心嘅人都幾勁嘅。唔係佢係嘅，佢自己本書上面都寫3次節目自己係好有諗法嘅人嚟嘅，但係本書唔算好好睇。係啊，即係譬如佢好係，不過我覺得佢好叻嘅地，即係好醒嘅。譬如頭先你講一樣嘢就係話佢3次係啊，跟住真係，即係佢諗到呢一樣嘢去不斷。我唔係，我覺得好坦白咁講，你即係我唔知係咪真係畏高啊，但我覺得係有啲特登嘅成分嘅。即係你跳一次算啦，你唔再上去就算啦。佢要跳3次，佢就要加強佢呢個角色定位啊嘛，就係。佢營造呢個角色出嚟啊嘛，製造多個話題出嚟啊嘛，俾人哋一睇出嚟，呢個廢柴，呢個就係廢柴。咁佢都幾勁㗎喎，即係嚇嗱，最勁最無敵嘅人咧就係佢夠膽咯，佢夠膽。我覺得自己笑咗自己先。係啊，我笑咗自己先，我自己成功廢咗廢柴先。你再點樣話我咧，點樣批評我咧，我都唔驚㗎啦，因為我就係一個廢柴。咪但係你，但係你真係要覺得自己唔會俾人淘汰先。咁呢個係佢哋嘅生死場嚟嘅，因為日本嘅偶像產業本身就係一個生死鬥嚟嘅，就係一個困獸鬥嚟嘅。咁你睇到除咗嗱 AKB48而家出咗名嘅，係有好多譬如啲地下偶像都唔出名。但係嗰啲地下偶像都係鬥得好勁。我之前冇留意啊嘛，即係而家先留意翻係埋尾。你係啊，因為我嗰陣時有睇過一啲節目，就係講日本嗰啲地下偶像咧。佢哋都係好睇嘅，即係你都會睇到原來個地下嘅偶像嘅產業係咁樣啊，係即係唔係以歌賣錢，唔係以咩賣錢，係冇乜錢，跟住仲要住喺啲好噏噏嘅地方，遭受到呢個 producer 嘅剝削，跟住然之後係靠咩賣錢咧？就係靠自己賣啲卡片啊，同人哋影相賺錢，係啦，握手會啊嗰啲，然之後握手會咧有陣時一啲觀眾啊，啲 fans 會提一啲比較過分少少嘅要求啊咁樣，譬如摸下你啊，或者係錢落你個胸嗰度啊！呢啲即係佢哋都要接受。AKB48其中一樣都係出名啦，就係握手會。
因為我相信 AKB48某程度上，即係佢而家出咗名，佢以前啱開始嘅時候，其實都有啲係類似地下偶像嘅性質嘅，佢未出名嘅，應該都係我諗，但係佢都係出咗 AKB48出嚟冇幾耐之後，台灣就直接 copy 佢因為其實都差唔多，我哋埋尾就講埋嗰啲下海嘅 AKB 或者系列嗰啲啦。我揾咗咁啊，順便啦，就其中一個就係中西女賽啦。我應該講 A.V 名定真名咧？講 A.V 名啦，山口理子啊。咁啊，另外一個骨里沙啦，骨里沙幾正，骨里沙睇啲相。正啊！呢個正啊！呢個睇正啊！跟住唔係佢個真名就成瀨里沙啦，另外一個係啦，因為佢個日本名就太多片假名啊、平假名啊，唔識讀。跟住第四個就係成田里加啦。跟住第五個就係里之山末林啊，咁啊近排都有一個嘅叫做金松榮子咁樣嘅，係貴部啊，係啊，整體嚟講就唔係特別掂嘅，不過佢哋啲藝能人啊嘛，藝能人出道一定有啲話題先嘅，係金松貴部就係其實研究生嘅啫，咁啊係啦，做咗一陣就冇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唔係完全 AKB 嘅。咁另外一個好似你講啦，就係最出名嘅就係當然係三上悠亞啦。係啊，三上啊，唔使講啊，真係。其實我就一般般，我自己對三上就一般般嘅啫，又唔算。我其實好少睇佢啲片嘅，因為佢唔係我中意睇嗰隻類型，即係佢呢個樣啊。係啊，唔係我中意睇嗰隻類型嚟。係啊，但係佢真係各方面都做得 OK 嘅。係啊，又自己發展自己嘅品牌，咁係真係出名，真係好，真係掂啊，真係掂啊！好，咁啊嚟到呢度先啦。係啊，又感謝一下我哋嘅聽眾啦，真係好多謝你，即係收聽我哋啦，真係。咁都係嗰句啦。我哋就嚟會有Spotify 啊咁樣嗰啲嘅。哦，正啊呢一個。係啊，大家可以喺 Spotify 聽到我哋嘅節目啦，就可以。感謝大家，咁啊，拜拜。